你已經唔係我一直尊敬嘅太郎。無論發生咩事，冇我 order 唔可以 take action， 絕對唔可以輕舉妄動。Understand？全部嘅嘢都係為咗自己。你再走我就開槍。唉，真係俾胡 Sir 玩死啊！搞咁大壇嘢，原來演習。唉，唔係咁啊，佢點試到我哋有幾多料啊？阿正，頭先你係堅啦。喂，你兩兄弟真係犀利，扮恐怖分子嗰兩個阿 Sir 冇仇報啦。大佬，俾你一個打10個咁又點啫？你之前唔聽我打擅自行動，實出唔到班啦。你之前做晒 Yes Man， 而家臨尾香不特止，隨時累馬一罰。唔聽我打 take action， 喺 PTU 都死硬啦，何況呢度 Sorry 啊，我估唔到係咁啊。黐線，打死不離親兄弟，有咩計拍住上噶啦？頭先只係一個模擬演習，基本上大家表現好滿意。行動之前我同你講過，收到 order 先可以 take action 喎。你兩個明顯冇咁做。阿 Sir， 當時嘅情況咁危急，個通訊器有問題，我哋冇理由眼白白睇住個綁匪殺人都唔夠㗎。呢個係你解釋啊？係邊個違抗指令先啊？係我。阿佛都係迫於無奈先跟住我，所有責任喺我度。咁你知一個人孭晒啦。係。今日到此為止 ，dismiss。阿 Sir， 我仲有嘢要講。講啊！今次行動係你指示我哋去救人質。如果我哋把槍裏邊唔係空彈，我哋根本就可以完成任務。所以嚴格嚟講，我哋冇違背你嘅命令 ，Sir。咁如果我另有部署，即係破壞晒我計劃，咁你啱唔啱啊 Sir， 頭先嘅情況真係有啲複雜。下星期翻 ATF 睇出班報告啦。而家人質有事，乜都係假啦，咪得救人先啦。靚仔，使唔使撐得咁行啊？我唔係想同佢撐到咁行㗎。嗱，威 Sir， 俾著係你會點做啊？不過事實你哋真係冇聽指令。Hello。喂，你哋兩個攞位先啦，我幫你哋買。好啊。食咩我請啊，好唔開心啊！我仲以為你睇我唔到添。我唔單止見到你啊，仲見到你冇 mood 添啊！尋日你去行動嗰陣同我講咗兩句啊嘛。我唔係冇 mood 啊，我只係等運到啫，盡晒力㗎啦，做埋 yes man 都出唔到班。係啊。使唔使我加咗價？嘿，我食
食沙律啊？好啊，一齊買。佢食海南雞飯。OK，冇問題。你使唔使我隧道掃下料，睇你出唔出得班啊？唔使咯，橫掂過兩日都知道結果噶啦。你係咪真係咁唔自在先？係嘅話，我就唔幫你問啦。我都唔係好想日日見到你喎。定係你驚見我唔到啫啩？家姐啊，我過攞嘢飲。你幫我攞埋過去啊！好啊。唔該，thank you。俾佢見到我哋喺馬槽幾咁大不了，你使唔使咁避忌啊？閉路電視。我哋 ATF 係不成文規矩㗎，唔係好鼓勵同事之間有男女關係。費事影響工作啊！你知 Beauty 佢讀心幾叻㗎啦。你真係當正我男朋友兼同事㗎咯？哦，原來全世界最想我出班嗰個係你。你出唔出班關我咩事？Come in。波 Sir，最近呢幾宗縱火案我已經分析過㗎啦，全部都係個別事件，同恐怖活動係冇關係。唔該，我會睇㗎啦，皇帝。OK。咦，揀緊人啊？今期啲學員都 OK 啊 OK 啦，有幾個學員都幾適合，咁揀咗邊幾個未啊？都要同處長傾下。咁緊張咗啊？冇我諗住如果係嘅話，我預多幾部電腦俾佢哋啫嘛。我唔使啦，下個星期等佢哋入嚟再算啦。OK，咁我出去先啦。可以嚟㗎。反恐真係唔同，連個大堂都型仔過人。哇！唔單止係大堂型，呢個就大班 lift 啦，唔使自己撳掣，幾 high tech 啊！呢度完全同我一樣，型英帥，死喺度都遠啊！掂唔掂就未知，不過如果你出唔到班嘅，你咪好申請做石 Q 咯。唔使咁串我嘅大佬，你擔心下你自己好過啦。到時你出唔到班啊，你真係望多兩眼啦。啊！我到時 set 翻幅相俾你留念啊！我打定輸數㗎啦，衰硬嘅。不過最唔抵就你都個細佬嘅啫。其實冇話抵唔抵嘅，入唔入到都係整定嘅。平常心啦，平常心。你啊，梗係平常心啦，你知自己衰硬啊嘛。但係我哋唔同喎，我哋嘅心情走上有啲咁樣七上八落。歡迎大家嚟到 ATF，陣間冇做宣佈結果，我而家帶你去會議室先。經過8個星期嘅訓練，能夠堅持到今日，已經唔係一件容易嘅事。但大家都明白，我哋 ATF 係精英中嘅精英。好遺憾，唔係每位訓練嘅學員都能夠成為我哋 ATF 嘅成員。聽到我嗌名嘅，唔該你哋起身。莊有正、莊有傑、黃剛、林勇、陳浩波、陳永樂、李錦、方國洲，歡迎你哋成為我哋 ATF 嘅新成員。入唔到 ATF 嘅，亦都唔使失望。你能夠堅持呢個階段，已經證明你哋係有條件、有實力。阿南，係咪有嘢要問 Sir， 冇，我仲要阿正會落選添。張學正，仲記唔記得上次演習之後，你講過啲乜嘢？哇 Sir， 我講過好多句嘢嘅喎。你係救到人質，唔算違反指令。嚴格嚟講，你係啱嘅，因為喺每次 operation 都有好多變數。作為你哋，執生先係最重要。有上次嘅演習，就要測試大家對突發情況嘅應變能力。指令係重要，但係要按實際嘅情況去作出應變。上次奧 Sir 都係想知你點諗，先咁 harsh 咁問你，並唔係針對你。I understand, sir。
上次救到楊志你又啱，拍咗 operation 係咪真係啱就要再睇啦。聽見 Sir，出班唔係代表結束，訓練雖然啱啱完結，但真正嘅考驗先啱啱開始。最緊要都係嗰句，執生。Yes sir。就喺度翻嚟。我介紹啲同事俾你識。Jessica，呢8位就啱啱出班嘅新同事，你哋識佢？咩啊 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加入 ATF，唔好叫佢做 Madam 三寶啦，叫佢 Jessica 得啦。 ？Yes madam。咁齊心。有呢位傅宏亮、Alan 阿 Ben， 都係我哋調查組嘅精英。仲有呢位 Betty。Hi， 叫我標誌得㗎啦。有你哋呢批新血入嚟幫輕我哋，實在太好啦。好幾好啫，我越幫越忙咧。唔使理佢，不嬲都係咁。所以佢有個花名叫負能量。大家真係有緣可以做到同事，有啲咩唔明嘅，隨時問我哋嘅。放心啦，我哋實煩到你嘔啊！啊係咧，第時我哋做嘢咧都係咪坐喺嗰度㗎？我哋主要係做情報分析工作，你哋做調查，所以除咗我同家姐固定坐呢2個位之外，其他人冇話特定坐邊，有需要先埋位。好啦，今日差唔多啦，過兩日準時嚟呢度報到。Yes sir。估唔到 ATF 咧有咁多靚女啊！哇！阿 Jessica 個人咧唔再講，原來仲好 nice 嘅。有冇見到阿 Beauty 嘅笑容？哇！殺死人咩？唔好講佢嘅笑容啊，淨係個名啊都已經夠正啦。Beauty 啊，美麗。喂，原來我哋咁多靚女同事同我哋一齊開工啊！真係每日翻工都醒神啲啊，日日開 OT 都 OK 嘅。你覺唔覺得你自己 over 咗好多咁咧嚇？喂，絕對冇 offer。你問阿佛啦 ，Jessica 咪得先？得㗎，得㗎嗬。喂，而家諗翻，之前 training 咁辛苦，係值得嘅。啊，頭先 Beauty 咪話過咧 ，office 嗰啲位冇話邊個特定坐邊度啊嘛。哇！如果俾我坐到 Jessica 隔離，我成日係咁捉住佢猛咁問佢嘢啊。咩啊？坐 Beauty 隔離都唔差㗎。哎呀！你坐邊個隔離咪又係咁？你都聽唔入耳㗎啦。一係咧你係興奮到腦充血，一係咧你係流鼻血流不止。今晚1月，唱歌飲酒慶祝好唔好？好啊！咁晚唔得喎。唔唱 K 啦，今晚我哋約咗頂頭上司去報到啊！咩啊？你仲有頂頭上司嘅咩？我屋企個阿媽咯。大哥，今晚我去個隔離座同傻拍嗲兩句，然之後斬你翻嚟同阿媽慶祝。好啊 OK。拜拜。點啊？繼續住啦。而家咪幾好，佢擺明冧你啦，又俾你入埋 ATF 啦，我天都俾晒機會你。事業愛情得意，行運啦！兩位哥仔，而家10劃都未有一撇啊！你睇下佢笑到啊，真係恨死隔離嘅啫。喂，都差唔多啦，我哋翻上去先啊！好啊，你行先。好，拜拜，下次講過。到而家仲未捨得走啊？睇你係成 team 人入邊，你係最 happy 嗰個咯一場同事，你唔好再玩我啦，好唔好？喎。我邊咁玩你啊？我驚你會向家姐告狀㗎。啊係喎，話時話 Jessica 側邊個位咪吉咗嘅，你知唔知邊個會坐？邊個坐都冇所謂啦。唔通你覺得有人會威脅到你咩？唔係，隨口講下啫。話聲你知啊，其實 ATF 唔係咁鼓勵同事之間拍拖㗎，低調啲啊，知唔知啊？仲有啊，喂 Sir，點樣好唔 OK 啊？傾下偈啫嘛。仲未走咩？哦係啊，我而家走啦，我而家走先。Goodbye Sir。點啊？你睇到人啲咩啊？冇乜嘢。睇住人啲咩都唔緊要，如果係關於組員之間嘅嘢咧，你就要講。阿 Sir 有需要知嘅。傾下偈啫嘛，我讀心叻，威 Sir 你就心多。我買嘢先啦。點啊？就嚟翻 ATF 咯喎，想唔想知有咩大 case 啊？有大 case 啊，都唔翻係好嘢啦。最好就日日風平浪靜，乜都唔使 do。咁 train 你出嚟做咩啊？唔怪得知黑頭成日都啄住你啦。做咩？驚我又得罪黑頭啊？放心啦，我已經做晒 yes man 噶啦，唔使做和事佬。你會聽話做 yes man 咩？信你自己啊！唔該，你入到嚟唔好搞亂當攤添啊！喂，呢間新屋幾時裝修完啊？幾時可以俾我上去參觀下㗎嘛？有排啊，遲啲先啦。不過可以隔空 show 俾你睇先嘅。哇！
一個人住咁大間屋啊，使唔使啊？你唔同屋企人住？冇啊，咁慣咗喺美國一個人住，咪 keep 住咯。咁即係你都同你爹哋唔係好熟啦。我慣咗一個禮拜見佢一兩次面㗎，同你就唔熟。同我唔熟，咁點先叫熟啊？大佬，係咪唔使幫手煮飯？我媽就嚟翻嚟，係咪想做死我？喂，扮孝順仔啦，晏啲再同你傾。喂，叫埋上嚟食飯啦！係咪衰啦？嚇親人啊！咁怕醜咁快收線嘅，定係好醜樣㗎？你啊醜樣啊，人哋驚咗你啊！而家有拖怕收埋埋。嗱，老老實實啦，你幾時帶佢翻嚟見阿媽先？如果佢係驚我嘅，最多唔蒲頭俾阿媽見先。遲啲先啦，而家都未穩定。又或者咩咧？或者你帶我咪帶咯。我？係咯。實話都未有一撇啦。喂，咁樣講即係有目標啦，係咪啊？咁我一撇都應該有一點啦啩。追到咧就會帶佢翻嚟見阿媽，同埋帶佢見你嘅。喂，係好啊，但係我哋兩兄弟每人打一件翻嚟，阿媽實 happy 到暈啦。都好喎，咁我要加把勁喎，如果唔係追你唔切喎嚇。喂，嗰個係講呢樣嘢嘅，煮飯。可以啦，可以啦。哇！係喂，執到咁正，送賓啊！你啊，翻工梗係要執正啲㗎啦，留翻個好印象俾人哋啊嘛。咪係入得嚟 ATF 做，着衫梗要襯翻個部門㗎啦，唔通好似你哋咁樣後幾粒記咩？唔係，你哋知道嘛？我哋襯到西裝襯咗成個鐘。咪又係咁，食咩啊？幾位新同事已經幫你哋安排好 lift 啦。哇，師姐搭 lift 都安排埋咁周到嘅。咁莊有傑、黃剛、林勇同陳永樂咧就1號 lift，另外莊有正、陳浩邦、李錦同埋方國洲咧就2號 lift。哇！喺搭 lift 都順晒序咁，去廁所使唔使咧？喂，你哋估下呢度係每個角落都有 CCTV 㗎啦？男女廁就一定冇，反恐又唔係反私隱嘅。呢度啲 lift 咁先進，會唔會壞嘅咧？壞咗又點整咧？你唔好口臭啦，俾你開口仲我揼你㗎。嚟啊 ！Hello 咁多位，奧 Sir 而家忙緊，跟我嚟先。喂，等陣，呢度4樓嚟嘅，我哋有冇搞錯？我哋要去5樓喎。你哋冇搞錯，呢度係行動組。Morning Sir，行啦，阿 Sir 等緊你哋。喂 Sir， 人齊。Morning Sir， Morning。由今日開始，你哋正式加入行動組。阿 Sir，咁我哋唔係入去調查組嘅咩？乜人咁同你講咩？行動組同調查組兩者工作唔同。你哋嘅職級同以前冇變。我哋嘅工作係收到 order 嘅時候，向匪徒作出拘捕同埋突擊嘅行動。冇工作嘅時候，我哋會鍛鍊好身體，迎接未來嘅挑戰。明唔明白 ？Yes Sir。我哋行動組嘅工作，除咗針對恐怖活動之外，平時嘅工作同 SDU 都係差唔多。阿佛，你喺 SDU 過嚟嘅，你應該最容易適應。行動組對 ATF 嚟講係好重要嘅，所以希望大家盡快去適應，做好自己嘅本分。Yes Sir。好，帶佢哋上去換衫，準備一陣上天台練習。Yes Sir， 你跟我嚟。阿 Sir， 可唔可以傾兩句？你做咩啊？好。點啊？有咩想同我講？阿 Sir， 我想知道點解上頭會調我嚟行動組？唔係上頭嘅指示，係我點樣你過嚟？點啊？好失望？你唔係好想過嚟？我唔係咁嘅意思。其實我一直都好留意你。你好服從上司嘅命令 ，take action 嗰時係盡責。以你嘅性格同埋資歷，好啱做 operation。阿 Sir， 但我意願一直係想入調查組㗎。你真係想入調查組啊？定係想追女仔啊？頭先講過，我一直好留意你，所以我好早就已經知你想點。後生仔，拍拖係重要。我哋啱啱先入嚟 ATF，做呢份工先講啦。
其實我調你過嚟係想為你好嘅啫，我想我睇住你，唔俾你分心。Yes sir， 我睇好你㗎，冇令我失望啊。Thank you sir。喂，阿發，你頭先同阿威 Sir 到底傾咩啫？咁秘密嘅？我咪問你點解要調我嚟做 operation 啊？你睇下，又係要着做制服，咁同以前做 SDU 有乜分別啊？梗係唔同啦！你同阿威 Sir 咁啱嘴型，實有數。我啱佢啫，只係佢唔啱我咧，我都唔知點解咁睇得起我。我嚟 ATF 一心諗住去調查組嘅，而家俾佢搞亂晒個計劃啦。其實你做邊組都一樣啫嘛，有威 Sir 睇住你，一樣咁喺前度嘅。唔啱嘴型啊，係咁。哇！罰佢哋搞咩啊？咁耐都唔見人嘅。佢哋去咗 operation 嗰邊啊。Morning Sir。其實咧我就同你哋同 grade 嘅，做你哋2年入行啫，所以咧就唔使咁好禮啦。錯嘅。一係梁哥啊，我哋情報人員具體嚟講要做啲咩㗎？阿梁得啦。咁我哋平時咧就會做一啲調查啦，分析下情報，跟蹤下疑犯，有陣時咧就會參與一啲拘捕嘅行動，即係唔好聽啲嘅話，就係飯飯都掂。陣間咧，奧 Sir 咧就分配工作俾你哋㗎啦，跟我一齊啊！邊個帶我？邊個啦？先？呢邊啦。嗱，我哋平時監控咧就喺度嘅，呢度邊有位坐嘅。係。奧 Sir。Morning Sir。今日大家第一日翻工，要正式投入工作，邊學邊做。有乜唔明嘅話，問你身邊嘅同事，或者親自嚟問我。Yes sir。OK， 要分配工作。下個星期5 WTO 會議會喺香港舉行，都會世界各國嘅政要會雲集香港，亦有好多國際團體會申請示威抗議。保安局已經限令我哋嚴防會有恐怖事件發生，所以呢個 project 我會派多啲人手。有份參與新同事，趁呢個機會攞多啲經驗啊。Yes sir。呢度 Eric， 一陣入嚟開會。Yes sir。阿 Don 阿神，你幫 Jessica 同 Beauty 做日常情報分析。Yes sir。其他人跟入我哋開會。Yes sir。你哋坐低睇晒啲料佢啦。你都係。哇！唔係啊嘛，咁大沓。咁咪算少咯。呢啲係世界各地反恐部門 send 過嚟嘅資料，你哋睇下邊啲有用。你坐嗰度近住家姐，隨時同電腦嘅 data 對照。你坐喺隔離啦，有啲咩料到就通知我哋。哎呀，坐陣先。情報分析好重要㗎，俾啲心機啊。Yes ma'am。好悶啊！不過好彩坐喺你隔離，叫做有啲安慰。我要提一提兩位新同事嗰啲嘢。調查員係冇正式嘅坐位，你哋今日暫時坐喺度先嘅啫，唔好擺啲私人嘢喺度。 Yes madam。專心啲啦。你嘅奧 Sir 咧就叫你睇埋堆資料，睇冇可疑。唔係文未睇完又嚟一份，喂，反我得個睇字嘅咋？你諗住我哋日同啲恐怖分子駁火㗎？咁有趣啊你哋仲有趣啦！一陣間喺隔離街間酒店嘅餐廳食 lunch 咯，不見不散。專心啲做嘢。有關 WTO 議會嘅安排，頭先宋先生已經講得好清楚，唔知各位記者朋友仲有咩想問呢？宋先生頭先仲未交代到，到底派邊位政要出席，會唔會係農業部長呢？그 부분은
여전히 논의 중이기 때문에 아직 말씀드리기 곤란합니다.宋先生話尚有待安排，暫時無可奉告。本地保安科啱啱先批准咗大概200名嘅韓農嚟香港，咁你哋會唔會擔心佢哋示威之後情況會失控啊？南韓方面，你哋會對啲韓農有咩？咁你哋派出嘅代表會唔會擔心安全嘅問題呢？會唔會要求佢哋嘅抗議區有特別嘅安排啊？ 여러 가지 상황을 고려하고는 있습니다만 아직 결정된 바가 없기 때문에 드릴 말씀이 없습니다. 對唔住啊各位，暫時都係無可奉告。宋先生話佢哋會了解情況，再同大家講。今日嘅記者會正式完畢，多謝大家。點啊兩神，我見一排勁咗喎，控制場面幾好啊？都係多得你摳下流程，放一馬啫，停啫。咁有冇時間杯咖啡啊 Sure。大記者無端端請我飲咖啡，到底有咩陰謀先？喂，呢一餐唔應該你請咩？我俾面你先冇搶落去啫。我咪即時多謝咗你咯。唉，希望到時班韓農示威會好似今日嘅記者會咁無風無浪啦。咁我都明白南韓政府嘅擔憂嘅。不過今日眼前嘅擔憂咧，就係頭先佢哋俾咁少料，我真係冇咩 point 寫，編稿都唔知點落。難唔到你嘅大記者。我為咗你先收口㗎。不過講真啦，其實政府派邊個嚟開會都唔係咩大秘密，遲早都要公佈㗎。而家講啲唔講啲咧，仲覺得個政府閃縮。咁又係，學你話齋，遲早都會公佈㗎啦。南韓嗰方面咧已經決定咗派農業部長李成朴出席會議。開會前嗰一日咧，佢就會搭12點下午轉機嚟到香港。農業部長親自嚟開會啊？佢唔驚班韓農咩？哦，不過香港保安科應該特別安排㗎啦。3點鐘開會，佢喺10分鐘前有特別通道進場。咁但係如果被見班韓農，咁佢哋會不滿㗎喎。咁仲有咩安排可以俾佢哋示威啊？呢一方面咧唔使擔心㗎啦，佢哋已經有晒安排㗎啦。先生幾位啊？2位唔該。呢邊咧？好啊。呢邊嘅。OK。哎呀，睇下想要啲咩？我仲等緊個朋友，轉頭先嗌。好啊，唔該你。我梗係知行規啦，我夠料寫㗎啦，唔該晒你。好啦，呢一餐等我埋啦，你快啲翻去趕稿啦。拜拜。拜拜。喂，咁啱嘅？哇，佢真係好啱噃。呢個時間出現，你唔使翻 ATF 咩？你又知道我入咗 ATF？咁我知你哋幾時出班㗎嘛，仲要問你答得咁輕鬆就即刻入咗啦。喂，唔介意我坐低啊？哇，你都幾唔客氣㗎喎。客氣係問唔到料㗎，阿 Sir。喂，話晒你都叫爭我個人情啊！既然你而家入咗 ATF，不如你幫我同你上頭傾下，俾我上嚟你 office 度做採訪啊！你估我係處長咩？其實我真係好想幫你嘅，不過你知啦，我哋啲新丁冇人聽我哋講嘢嘅。喂，咁不如你私人同我做個訪問啦。嗱，等你翻多幾日工，熟習多啲內部情況，過少少料俾我啊！咁啊？係啊，我知道邊啲寫得，邊啲唔寫得嘅，我有分寸㗎。你唔係咁都信我唔過啊嘛？遲啲啊！嗱，遲啲你再 call 我。你知啦，我啱啱嚟到呢個部門都要了解下嘅。嗱，你唔好耍我，真係會 call 你㗎。好，咁再講，拜拜。拜拜。Hello。Thank you。頭先你咁 cool， 我仲以為你唔會嚟添。你早嚟咗啦，不過見你同人哋傾得咁開心，費事阻住你哋兩個啊。哦，原來頭先你見到我同個靚女傾偈，所以你而家就好似有少少呷醋咁啊？係啊，好呷醋啊！我仲知道靚女咧叫做葉婷，筆名叫做清心，仲係一個好有人氣嘅時事專欄作家。哇，好嘢喎！係啊，你忘記咗啦？我做邊行㗎？情報科啊。係喎，差啲唔記得咗添。咦，今日真係大件事，即係做你個 boyfriend 冇晒私隱㗎。我真係要提提你啊！我哋同記者咧一定要保持一段距離㗎，唔可以爆太多 ATF 嘅資料俾佢哋知㗎，知嘛？放心啦，上次唔係因為處長開綠燈啊，我都唔會同佢講咁多嘢嘅。睇佢個樣又唔似衰人啦，更加唔似恐怖分子啩。同佢講幾句應該冇問題嘅。如果恐怖分子啊有樣睇啊，我哋易做好多啦，係咪啊？
留意住啊！千祈咪好似上期咁，有機會夢到都唔知俾讀姐投訴啊！係，邊度喬總？Papa， 翻嚟啦！係啊，有嘢揾你傾啊，我上 office 先啊。翻嚟啦！哇，你翻嚟就啱啦，有輕機啊！你 mailbox 逼爆啊，小姐！我咪叫你個衰女啊，啲大陸嘅信幫我覆住先咯。咁你咁受歡迎，我覆得切先得㗎。雖然我係你好姊妹，但你咁有自己獨特嘅見解，我好難覆得晒㗎。不如同你開翻個 fans club，然之後請翻個私人助理，再之後咧，之後使唔使做到咁大啊？不如咁啊，你叫老總請多幾個人翻嚟幫輕下我哋，呢個建議係咪唔錯咧？講到人手問題咧，Papa 不嬲都話父女都冇情講嘅，更何況唔係親父女，佢係公私分明嘅，咪啦，我寧願俾錢請間下午茶好過。多謝晒喎。我公司暫時連做6個期廣告，不過一定要係葉婷親手畫一辦。嚇！但有2期俾人 book 咗喎。打咁數，你幫我搞掂佢啦。咁捧場啊！你喎 ，Mary， 嗌下午茶我嘅。哦，哎呀，有人請咁我慳翻啊！阿問你男朋友真係闊佬啊 ！Mary 啊，我想要個奶茶小店俾 Papa 嘅，我要咖啡。OK， 其他係咪照舊？好啊。點啊？今晚收到點啊？book 個台食法國菜。 5點零咯。喂，衰女，你走先啦，啲餸我自己覆得㗎啦。 book 咗台食血鴨一齊啊！我唔想做訂燈膽咯。我哋都老夫老妻啦。咦，結咗婚咩？未啊，亂講嘢。要結婚都要問過你呢個媒人先啦。梗係要。老總。老總。老總。點咩問？廣告嘅嘢傾掂未啊？蘇眉都幫得手嘅。頭先個記者會點啊？都有啲收穫㗎。有冇放傾兩句？喂，走先啦。點啊？攞到咩料啊？南韓領事嗰方面咩都唔肯講，不過識個翻譯，所以套到啲料。佢哋真會派農業部長嚟開會，我仲 check 到會坐邊一班機嚟，同埋開會嘅時候會行邊一條通道，詳細嘅時間同埋其他資料我都 mark 低晒。崔先生應該好滿意。邊個崔先生啫？你過嚟睇下。佢叫崔永恩，係韓農其中一個代表。你認住佢樣，過2日佢會嚟香港。到時等一文揾埋啲保安資料，我安排你哋交收。你整理好份資料 ，print 一份放喺個公文袋度。個 file 你俾我 keep，小心啲唔好留低。OK。嗱，啲情報對佢嚟講就好重要，對我哋嚟講就好值錢。清楚晒啦。家姐，可能有呢度。出到啲乜嘢？認唔認得呢個人啊？李森 Interpol 一直懷疑佢同好多恐怖組織有生意來往，係各地反恐嚴密注視嘅 target。李森上個月去咗馬來西亞，根據嗰邊 send 過嚟嘅情報顯示，呢個禮拜佢不斷喺船公司出入，睇你好想出貨咁。你估佢會同啲恐怖分子有啲咩買賣呢？有可能，佢明知有可能俾人監視，都咁急出貨，呢單應該係大嘢嚟嘅。你 check 清楚呢間船公司最近有冇船嚟香港啊？今日會有一架大型嘅貨櫃船到，不過大部分貨櫃都係運去美國，香港只係中轉站。check 清楚幾點到啊 ？OK。做乜呆晒咁啊？冇，我見你哋講啲嘢同 WTO 冇關嘅，咪 hea 一陣咯。我哋唔係淨係理一樣嘢㗎，就算啲資料表面上好似冇乜關係都好，我哋都要 check 清楚，有可能好重要㗎。認真啲好冇啊 ？Yes, madam。出到啦，下晝3點。香港船匯報睇咗咩指示 ？Yes, madam。隻船晏晝3點鐘會到。好 Sir， 我建議最好係調動人手，如果可以嘅話，每一個貨櫃都 check 清楚佢。大家點睇啊？隻船有成8個貨櫃，如果逐個 check 嘅話，要調動大量人手，加上李森喺船公司出入有好多可能性。而家咁少情報就話 check 嘅話，我覺得好嘥人手啫。傅亮講得啱啊 ！WTO 嘅布防工作需要大量人手，喺個時候 focus 喺 WTO 係咪緊要啲咧？我唔同意，唔怕1萬，似怕萬一，應該分散啲人，兩面都要做。Beauty 講啱，我哋分兩頭馬車。Alan， 你拎住幾隻手足，睇住 operation， 跟住布防。阿 Ben，你係拎住調查 WTO 嘅情報。
Yes sir。嗰船貨會寫喺邊個貨櫃場？有部分會分別運去3個貨櫃場。其中 KW Moon 公司嘅貨，聽日會上另一隻船去三藩市，其他嗰幾日先至再上船。OK， 我哋分兩條 team，跟海關手足一齊搜呢批貨。Leo、Eric、阿 Don， 你哋去小欖同埋葵涌貨櫃場。Yes sir。負能量、阿神，你哋去青衣嗰個。Yes sir。師兄點啊？出到啲乜嘢啊？我哋啱啱就抽查過晒所有貨櫃㗎啦，不過就唔係好覺有啲咩問題喎。唔該晒。咁你哋慢慢啦，有啲咩再拖我哋啊？咁而家點啊？海關 check 過，即係冇料到。我都話咗㗎啦，嘥人手啊嘛。咁既然嚟到咯，兜個 round 先啦。就係呢批貨啊！逐箱 check 咧都要排 check 喎。不過都要 check 㗎。40箱貨，報關嘅時候咧就話全部都係模型玩具。呢批貨全部都係 KW Moon 公司嘅，聽日咧就會上第二隻船去第二度㗎啦。點啊？使唔使拆箱嚟望一望？睇下報關紙先啦。阿亮啊，呢幾箱啲水印好似蒙蒙地咁嘅，濕咗啫。喂 ，OK， 得。家姐打電話嚟 ，Eric 同阿當嗰邊有料到，佢係 support 佢。使唔使拆箱嚟睇下？冇海關度拆箱麻煩㗎，嗰邊好趕啊，行啦。OK。喂，我啊，嗰啲阿 Sir 走晒，佢哋冇發現到任何嘢。OK， 咁今晚照一切計劃進行。箱貨我已經搬咗嚟啦，冇人見到啊嘛？啲人已經全部走晒。唉，尋日搞咗成日都係冇料到，希望今日唔好食白果就得啦。食白果好啊，下火啊！大家聽住，收到美國可靠情報，證實李三同三藩市嘅恐怖組織有軍火交易，而尋日嚟香港貨櫃船裏邊收10箱重型軍火。Jessica，check 下邊間公司？係。唔係青衣嗰批啊嘛？冇咁巧嘅。嗰箱貨櫃係 KW Moon 公司。KW Moon 公司，即係青衣兆同貨櫃場。批貨今日上晝會落船。大家即刻準備截查呢批軍火。係，大家多人同Leo即刻扣查呢兩艘貨櫃船嘅船長，其他人跟我青衣貨櫃場。Yes sir。係咪咧？都係睇清楚先走噶嘛。專登嘅。阿 Sir 有料到 ，check 清楚總共有幾多箱 ？Yes sir。Sir。尋日海關佢哋 check 過咧，呢個櫃本來有40箱嘢㗎，但啱啱數完得翻39箱，而暫時淨係得9箱係軍火。情報話有10箱，咁即係唔見咗箱咧？再 check 清楚。Yes sir。Yes sir。老 Sir， 呢位就係貨櫃場嘅老闆。老細，麻煩你即刻將貨櫃場全部工作人員名單交俾我哋。好，冇問題。係。今日有冇人請假？請假就冇啦，不過今朝有個員工失咗監，即係唔見咗人啦。佢琴晚當夜監嘅，點知接班同事翻到嚟話唔見咗人，我打極嗰個員工嘅電話冇人聽，唉，唔好嚟擔心。個貨櫃有冇俾人見過痕跡？而家冇咗人，即係內應啦。有冇佢嘅資料？個員工啊叫阿明，咁啊新嚟冇幾耐㗎，佢將入職放喺我 office 度，我翻去攞俾你。根據兆同貨櫃場嘅資料，呢個失蹤保安員嘅名叫陳德明，中國籍，32歲。經過我哋超級電腦查到，佢嘅真名叫戴廣明。我哋懷疑
佢係一個專係買賣情報組織驚鳥嘅人。驚鳥？驚鳥係一個活躍喺東南亞買賣情報嘅組織。雖然佢冇特定嘅宗教或者政治立場，但為咗錢咩都肯做。15年前忽然之間消息匿跡，呢幾年又出翻嚟。而美國國安局懷疑最近東南亞幾次恐怖襲擊係由佢哋充當中間人，負責輸送軍火，但冇實質證據。呢個神秘組織到而家冇人查到究竟裏面有幾多成員，幕後主腦又係邊個？我哋唔排除呢筆軍火已經經過驚鳥而來香港，雖然有可能係用嚟做黑幫買賣，但亦都有可能用嚟做恐怖襲擊。安全起見，我哋要盡快揾到呢批軍火下落。仲有傅林亮，即刻捉通緝令，盡快捉大光明翻嚟。Yes sir。依家。大佬 call 嚟馬英，確認草蜢就喺個籠裏面。收到。得你市民報料冇錯，他其實真係單喺裏邊。好 ，take action。警察，我有，冇錯啦，擺頭，走。去邊？唔關我事啊 ，Sir， 我乜都唔知㗎。唔知？講，到底批軍火賣咗俾邊個？我唔清楚，我淨係知我哋啲上頭好似同啲韓龍接頭咋。你上頭係邊個？講啊！這場景給到轉實情，容下了平靜，若無人接應，背負這罪疚，總得裝點高興，等你的告密可算清，沉澱如痕跡。裏淌未明，藏着似無聲，但察覺有事情。我就看着你一心演的好戲，情似劇。